嗨，各位親愛嘅粉絲寶寶，早晨！食榴蓮做早餐啊！呢個好甜㗎，金枕頭榴蓮，超甜嘅。尋日買嘅，個榴蓮個老闆娘有優惠20蚊一隻俾我，呢隻榴蓮稱到120蚊嘅，佢收我100蚊。真係多謝晒佢。一去就叫我哋兩個啦，稱呼唉。係。佢認到我哋啦。係就。有嗰間菜檔見到我哋喺度買榴蓮，又係咁。無論客人同埋嗰啲賣貨嗰啲員工都係咁頭處睇嗰隻。係啊。係啊。有啲係向我哋招手。係啊，我哋就買線嘅嗰度又係。何太可伯啊，叫佢隔離嗰啲。因為我哋冇粉絲，有位粉絲。老公係咪啊？我哋搭西鐵啊，咪有一位粉絲讚我着到呢套衫好靚嘅。係啊，我聽到啊。係啊，我呢個款唔係人人着得起㗎，你着到好靚啊！係啊。佢喺我側邊嘛，企喺我側邊啊嘛。又高貴啊，好好睇啊！聽到好心甜啊！係嗰個死人丁禮西啊，話唔好睇啫嘛，佢嗰條撚樣。佢嗰啲黑網粉啊，黑粉啊，佢附和啲黑粉講嘢啊嘛。唔係啊，佢真係撲街嘢咩呢個？又話我個咩微忘人佛又咩孝子佛，佢哋真係好毒啊！睇個天幾時收起啊！